大家好啊！火炭星海提案分享嘅 Angel， 今日會帶大家去到大埔新達廣場，係一個售面積489尺、間隔實用嘅兩房筍盤。我哋今次睇嘅單位係位於屋苑嘅一座，實用面積489尺，單位望開揚嘅山景，附設新淨企理嘅裝修。客廳係左右嘅兩邊廳間隔，客飯廳分明，面積寬敞，有足夠嘅位置擺放梳化同電視櫃，中間仲可以放多個茶几添。而另一邊嘅位置就係飯廳，設有對流窗，可擺放4人餐台。廚房面積寬敞，廚櫃有足夠嘅收納空間，可以擺放雪櫃同洗衣機。洗手間有窗，空氣流通，預留咗位置可以擺放洗衣機，係用企缸嘅。第一間睡房間隔方正，可以放到雙人床同衣櫃。同客廳一樣，都係望開揚嘅景觀。第二間睡房同樣放到雙人床同衣櫃。呢間睡房嘅景觀會更加闊，遠望仲可以望到少少海景。大家睇完呢個單位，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想預約睇樓，或者有任何嘅查詢，歡迎隨時聯絡返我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